咁我本巴西書咧叫做《O Livro Brasileiro》巴西之書。我之前出咗一段時間，入邊我寫咗嘅詩咧係根據巴西原住民嘅主題嚟寫嘅。咁我就攞咗嗰4個原住民族群，每一個族群我都寫咗幾首詩。我仲研究咗每個族群嘅傳說。而家我會讀一個好靚嘅小傳，說係嚟自馬托格羅索嘅 Boros 印第安人，屬於 Jazz 族群。呢個係一個喺巴西好受歡迎、傳得好廣嘅傳說。連 Clarice Lispector 都重寫過呢個傳說。我係寫咗自己嗰首細詩之後，先知原來佢都寫過嘅。佢寫咗本書叫《10個巴西傳說》，係 Rocco 出版寫出嚟。我都唔知應該點讀 Rocco， 唔知係咪讀 Rocco 定 Rocco 喺意大利文入邊係 rock 嘅意思，係咪 Rocco？ 佢出咗本書叫《10個巴西傳說》，每個傳說咧都配咗一個月份。咁呢個關於星星點樣出現嘅傳說係 Borocco 做嘅傳說，咁就擺咗喺1月。但係呢，我嗰首詩係乜嘢？我而家讀俾大家聽。翻嚟啦，細路翻嚟啦，細路翻嚟啦。阿媽叫住走咗個仔翻嚟，因為佢偷咗藏咗粥入邊嘅粟米。Tapioca 就係粥，意思都一樣。本來係俾佢阿婆整蛋糕嘅，阿婆整嘅，結果佢自己一個食晒，冇一個人食晒阿婆整嘅蛋糕。之後佢封住佢阿婆個口，仲有隻識講佢嘅鸚鵡個口，唔俾佢哋講出去。然後就同佢朋友一齊走嘅，個壁飄嘟嘟飛到好高，仲要捉住佢條尾。飄嘟嘟就係蜂鳥，喺 Boros 族入邊係冇叫噶。作為懲罰，佢哋要留喺高空，孤零零嘅，遠遠咁望住佢人每年種粟米、收粟米、拍拖、結婚、做嘢開心又正常嘅人。咁佢就唔得，佢哋對眼變咗做孤獨又遙遠嘅星星，好似不停咁喊緊咁。好靚嘅傳說係咪 ？Bororo 咁呢個就喺我本書《O Livro Brasileiro》入邊，你哋可以喺影片描述嗰度揾到購買連結。多謝。